如果你連點解要揀中山都唔知道，一味跟風跟大隊嚟睇樓，大概率咧中伏係90%以上嘅。Hello， 我係中山希倫啊，今日咧又同大家做筆記啦。過開年之後咧，好多朋友仔啊都又上翻嚟咧大灣區呢邊試住租房買房咁樣嘅意向，你又重新有翻下。但係經過16年至到18年嗰一波嘅高位入手反彈咧，好多朋友仔都真係驚晒。咁中山嘅樓盤依家仲值唔值得入手呢？點解我哋買樓硬係會中伏呢？今日呢條片咧就講透港人北上喺中山買樓選區位嘅核心邏輯啊，由深中通道嘅紅利咧到宜居生活嘅細節，全部都係大白話，冇一句廢話。記得訂閱、收藏、轉發俾身邊需要喺中山置業嘅朋友仔啦。首先咧就喺大灣區嘅9市兩區之中咧，中山憑咩吸引咗咁多嘅香港人嚟呢度試住置業同埋咧，即係話生活嘅咧？如果你連點解要揀中山都唔知道，一味跟風跟大隊嚟睇樓，大概率咧中伏係90%以上嘅。希倫咧喺中山咧就係生活咗成20幾年，做地產咧都今年係14個年頭啦，真係咧見證咗中山發展嘅歷程同埋樓市所有嘅變化嘅。咁今日咧就重新同大家咧做翻功課，從零開始了解下中山嘅樓市嘅。好多港友咧就覺得中山係好偏啊，同江門嗰邊差唔多。但係其實中山喺大灣區咧係機豪中心啊，東隔珠江口，睇住個深圳，南接珠海同澳門，30分鐘到1個鐘之間咧到深圳，1個鐘到2個鐘之間咧可以到香港、廣州、澳門，90公里半徑咧內有5個國際嘅機場嘅，4地深水港。交通優勢咧真係冇得頂啦。由產業嚟講咧，中山屬於係製造業當家，工業投資連續29個月2位數增長啊，3年咧翻咗1倍，有灣區光谷同埋灣區藥谷之稱啊，仲有咧智能家電啊、新能源啊同埋生物醫療啊呢啲新質生產力咧，如果係話港人過嚟呢邊養老啊、自住啊或者係事業發展咧，首先交通咧就非常之便利嘅。到今時今日咧，都好多老友咧就會覺得，哎呀呢啲城市嘅發展有啲乜嘢企業關我鬼事咩？但係如果一個城市佢有穩定嘅就業機會，先會有人氣。無論係樓市跌成點咧，都唔好話因為價格嘅貴賤而買單。8年前嘅中山咧，好多人稱之為鬼城，淨係見到樓就唔見人，係咪？就好似馬鞍島咁，就係因為當年咧，大部分嘅人都覺得。中山呢邊咧，比東莞、深圳、香港點樣都要平啊嘛，係咪先？100幾廿萬濕碎啦，眯埋眼都入咗手，係咪？我哋再睇翻咧，7、8年前買咗三鄉、神灣啊、板湖啊呢啲咁嘅老友記，我相信你層樓咧都冇住過2萬吧？7、8年前過咗去啦，我哋真係要重新洗牌，而唔係見到多人推嘅樓盤就湧埋去湊人頭啊！由生活宜居性嚟講咧，中山係廣東省首個國家氣候標準嘅城市，空氣嘅質素咧真係優良率就達到91%嘅。我哋咧五桂山喺城市中央生態公園，河網密集，水質優良，生活節奏咧比香港要慢1半。咁物價咧就更加平噶啦，特別係食嘢啊，即係話逛街啊、買嘢啊呢啲所有嘢咧，即係成本非常之低嘅，居住嘅密度更加係比較低下。聯合國人居獎唔係吹噶，呢個咧亦都係好多香港嘅朋友最睇重嘅一個點，因為我哋過嚟咧係為咗過慢節奏生活同埋享受生活噶嘛。咁一個城市嘅環境優質係咪真係非常之重要呢？如果係咁樣嘅話咧，就無論你係第一次嚟中山了解樓市又好，又或者好多年前嚟了解過未曾買，或者又依家咧又重新了解翻中山又好你首先你一定要對一個城市有 feel 有感覺，你先會喺中山呢邊即係話諗住嚟生活噶嘛。咁假如你對中山呢個城市非常之有 feel 嘅，咁跟住落嚟嘅話咧，我講嘅全部都係核心點，你要點樣揀板塊，千祈唔好心急下。如果係有興趣聽落去嘅話咧，幫希倫點個訂閱或者係俾個 like 鼓勵下我啊。咁講到咧，即係港人北上揀區位啊，無論你喺邊個城市都好。最頭痛嘅一個動作咧，就係一開始你又揀錯咗地方，咁你打下落嚟，你揀邊個樓盤都係錯嘅。首先咧就講到嗰個馬鞍島嘅翠亨新區嗰邊經過深中通道嘅紅利核心咧，經過幾年放價嘅虛高但係島上嘅價值咧到今時今日都未曾達到同當時放呢個價錢匹配嘅價值咁配套發展太慢啦。假如你喺中山呢邊咧係有實業事業發展嘅，咁你諗買層樓喺呢度住又唔需要話成日咁頻撲嘅，咁咧你呢個位置咧就可以買嘅咁成個馬鞍島嘅話咧，同澳門一樣咁大。咁依家目前澳門
門咧就一共有60萬嘅人口嗬。咁但係馬鞍島嘅話咧，依家目前咧就係最多咧係萬零人響左右咁上下嘅居住人數嘅啫。咁馬鞍島嗰邊服務嘅人群咧，主打就係深圳、廣州、東莞啊呢啲新企業啊，有啲咧即係話新企業或者係擴張啊，將啲廠地咧成家成竇搬過嚟嗰個島上邊。咁咧佢亦都係為咗咧自己嘅生活便利啦，通勤時間啊，即係喺呢邊順便買層樓住嘅。咁真真正正咧生活居住嘅人群咧係非常之少嘅。咁如果你喺島上邊咧係冇事業發展嘅，你工作啊或者係都唔喺嗰個島上邊嘅講真句，好似我依家住喺市區嚟講，我根本就好少，即係除咗係大客戶先會專登過嚟去嗰邊。咁但係咧就嗰邊嘅話咧，就係離香港係最近嘅。中新嘅深東通道嗰邊咧落咗站之後咧，即係第一個站就係響馬鞍島上邊噶啦。翻香港係真真正正係好快嘅。假如話你買層樓喺中山呢邊咧，為咗係享受生活嘅、養老嘅、休閒第二次居所嘅話咧，咁我如果係買咗喺馬鞍島嘅情況底下，我只係搭車翻香港方便嘅話，我喺呢邊食餐飯都冇啖好食嘅，我點會嚟住咧？係咪啊？好多港人中伏嘅咧，就係過深圳方便，肯定升值有金執嘅。咁呢入邊咧有2個大坑，你一定要知道啦。咁優勢咧，其實馬鞍島嗰邊好明顯，但係針對嘅人群都好少。中新深圳跨市公交深東通道通車之後咧，人流同埋物流啊都係比較集中嘅，路網咧亦都係成型噶啦，3縱3橫1環。即係呢啲咁嘅道路閉環咧，跨市公交咧去到深圳寶安咧，亦都係先至30分鐘嘅咋，適合你經常通勤嘅呢啲深圳嘅老友啊。咁有好嘅地方咧，肯定有唔好嘅地方啦。咁呢個馬鞍島咧，更加要避免中伏嘅咧，就係第一，唔好貪超低價。之前咧被炒到2-3萬蚊一平嘅時候咧，依家回落到1萬出頭就有噶啦。其實部分嘅項目咧已經跌幅超60%，好多咧係因為配置咧係未曾落地，深圳客咧就撤離咗。真係啊！如果係我哋係真係諗住去島上邊去睇嘅話咧，就冇俾銷售帶住話未來嘅發展非常之好啊！但係未來嘅嘢真係大家都唔知道。係咪？咁如果係睇島上嘅話咧，即係話佢第2點就係區分咧自住同埋投資嘅。通常咧即係成個島咧分南區同埋北區嘅。咁自住嘅話咧就係揀北部嘅舊區啦，有學校、醫療、商業咧都係比較適合居住嘅。咁二手樓嘅話咧就比一手樓更加抵啊，因為咧一手樓嘅溢價高啊嘛。之前嘅話咧即係話3萬幾蚊入手㗎，咁到依家放咗7-8年嘅話咧，好多人放出嚟嘅話咧，基本上係8-9千蚊都可以有噶啦。咁如果係投資嘅話咧，就更加要謹慎啦。馬鞍島咧經過咁多年嘅發展，二手樓咧真係已經係堆成山啦，成交非常之慢，短期咧轉手非常之慢噶。如果你係唔住嘅情況底下，咁咧只有長期企崗噶啦。如果係你諗住偶然間過嚟住一下，3-5年之後諗住賣翻出去嘅話，呢個機率咧就非常之低嘅。咁由馬鞍島嗰邊咧往西走嘅話咧，就到咗我哋嘅火炬開發區啦。開發區嘅話咧，就由我哋嘅產業啦，加埋咧我哋嘅交通、地鐵、輕軌雙驅動啊，就非常之適合咧我哋剛需啊同埋創業啊。加上咧火炬開發區嘅話咧，係中山係產業嘅核心位置嚟嘅。咁全國嘅高新區咧就係排位第40位嘅。亦都係有灣區光谷同埋灣區藥谷之稱，聚集咗咧大量嘅科創企業啦、高新技術工廠啦，港人過嚟創業或者係就業咧，仲有扶持添噶。咁周邊咧有充足嘅就業機會，咁租金啊、房價都係比深圳嗰邊咧平好多嘅。咁適合咧剛需自住啦、後生嘅家庭啦。佢個優勢下連接咧廣州嘅18號線啊，中山段咧亦都係加快建設噶啦。火炬站咧亦都係規劃咗科創孵化基地啦，產業嘅人口比較多嘅。咁咧租賃需求咧非常之旺盛噶。自住嘅話咧，周邊配套咧有太陽城同埋張家邊嘅2大商圈，隨住產業嘅同步完善嘅話咧，即係唔會出現住得偏、生活唔方便嘅問題咯。但係咧，佢嘅缺點都係令到好多香港人難以接受嘅。咁首先我哋避坑嘅咧，第一就係佢區分嘅產業區咧同埋居住區咧係非常之近噶，因為嗰邊咧工廠實在太多啦，基本上咧你居住區咧都係同生產區咧間隔相當之近噶。如果你過嚟火炬呢邊睇樓嘅話咧，你會見到呢邊咧人氣非常之旺啊，人間煙火味非常之足啊。咁你睇到哇咁熱鬧嘅話，實冇輸啦，係咪先？即係話可能就咁買咗啦。因為你當時咧你對周邊嘅環境完全唔熟悉嘅情況底下咧，你住落去嘅話，大概率咧你會俾呢啲環境噪音污染長期干擾嘅，好快咧你就唔想上嚟住噶啦。所以我哋揀樓嘅時候咧，唔好買工廠周邊嘅樓盤，噪音非常之大，環境咧非常之雜，要揀咧即係話產業園區周邊3公里之內嘅住宅，咁生活配套又跟得上啦，成熟嗰個
個區位又成熟啦。第二嘅話咧，就開發商咧盡量揀啲咧，即係話優質嘅開發商，例如話國企啊、央企啊，例如話越秀啊、萬科啊，本地有實力嘅本土企業啊，千祈唔好揀嗰啲咧，即係話你連聽都未聽過嘅嗰啲開發商，避免咧佢爛尾啊，即係盡量降低自己嘅風險嚇。咁由火炬嗰邊再上翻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東區同埋老城區石岐啦。咁老城區嘅核心位置咧，當然咧宜居嚇，同埋咧生活便利啦。咁但係咧，由於佢嘅學區咧，亦都係比較優質嚇。咁好多部分嘅嗰啲路況咧係會比較窄嚇，冇辦法擴大噶啦。咁所以咧，佢有佢嘅優點，咁佢嘅缺點咧，亦都係可能會塞車塞得比較犀利啲。如果你話追求生活便利，石岐區同埋東區咧真係首選噶。中山嘅老城區咧配套係好成熟噶啦，咁菜市場啊、超市啊、醫院啊，包括咧所有嘅學校網啊，步行都可以到達嘅。生活氛圍咧就非常之濃郁嘅，好多嘅港人咧退咗休之後咧就非常之中意呢度噶。咁我哋東區石岐區咧亦都係有非常之多嘅優質學區網嘅，例如話香山小啦、市一中啊、石岐中啊呢啲名校嘅話咧，學位口碑非常之硬噶。今時今日我哋港人買樓，即係話要唔要去了解下呢啲咁嘅情況咧？好多人話我就係攞層樓嚟生活方便便利，我攞嚟住下啫嘛，呢啲學校關我咩事啊？但係今時今日我哋咧香港人買樓咧，呢啲基本嘅條件都係要去了解下噶。邊一日你間屋唔想住啦，或者係年紀大咗啦，我想翻嚟香港呢邊嘅話，呢層樓要放翻出去嘅時候，至起碼你都唔會俾中介咧斬到成頸血啦。至起碼你要知道你層樓最值錢嘅點喺邊度。咁講到生活嘅方便啦，同埋文旅休閒啊，石岐又有宣文西路嘅嗰個步行街啦，生活氣息咧非常之足嘅。公交啊、自駕啊，即係非常之方便嚇。深東通道通車之後嘅話咧，咁你去深圳嘅話，亦都係非常之順暢噶啦。但係依家嘅話咧，如果係週六日嘅話咧，你基本上嚟到石岐東區呢邊嘅地方，如果係話出名少少嘅地方食飯嘅話咧，亦都係人山人海噶。咁優質嘅學校行政咧都喺呢兩個區，早晚嘅高峰期咧塞車非常之嚴重噶，幾公里咧可能要開半個鐘以上嘅。特別係金英半新花園啊，呢排時間咧呢個樓盤即係80%都係我哋香港嘅朋友買噶。以後門口咧就係地鐵口雙圈包圍住，咁翻到屋企樓下你入門口估計都要成個鐘先上得樓嘅。如果你中意安靜嘅話咧，就千祈唔好揀呢啲核心商業周邊嘅嗰啲樓盤啦。呢兩個區嘅話咧，新房咧就非常之虛缺嘅。咁東區嘅話咧，基本上就係以第四代住宅為主打啊，保利朗悅啊、香山眾啊、同埋嗰個陰陽二神啊，呢啲嘅話咧，全部都係第四代住宅嘅。咁石岐區嘅話咧，除咗啱先講到嘅金英半新花園，基本上就冇咩其他嘅樓盤可以揀噶啦。咁如果係買新房嘅話咧，都可以對比下二手嘅，或者揀周邊嘅改善型嘅樓盤。咁講咗我哋市區咧，就講翻我哋咧香港朋友中伏最多嘅三個區域，就係坦洲、三鄉同埋神灣啊。買咗呢三個地方嘅朋友咧，基本上都係因為乜嘢中伏嘅咧？就係港珠澳大橋啦。好多人當時聽到話，哇，真係港車北上係好方便嘅事情啊！其實呢三個地方咧都有三個非常之明顯嘅唔同嘅一個區分嘅。首先咧，坦洲嘅話咧，佢就係臨近珠海咧，即係佢可以享受到咧珠海嗰邊嘅配套，咁都還好啲。三鄉嘅話咧，即係相當於即係新北管地段同埋嗰個叫做神灣嘅話，即係話你講話佢挨嘛，佢又挨住，但係你講話生活嘅話，又好似得咧，即係同翻到村住冇咩區別嘅。咁性價比咧就係相當之高啊！當時嘅話咧，嗰個價錢咧亦都唔算話太貴。當時咧即係話神灣啊或者係三鄉呢兩個地方嘅話咧，基本上咧即係話8、9千蚊啊，就包括呢2年即係話價錢下落嘅時候3、4千蚊嘅都有。如果你嘅預算唔係好多，但係又想靠近珠海嘅，咁坦洲同埋三鄉咧就真係香港朋友置業嘅首選嚟嘅。坦洲咧離珠海嘅拱北口岸咧就15分鐘車程嘅啫，三鄉咧就係靠近珠海嘅金灣，房價咧就比珠海平一半都唔止啊！月供咧2、3千蚊就可以上車噶啦，好多香港朋友嘅話用嚟養老啊或者度假啊都係唔錯啊。優勢嘅話咧就係生活成本比較低啦，物價同埋房價都非常之友好啦。港車北上嘅話咧，港珠澳大橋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臨近珠海又可以享受到咧珠海嗰邊嘅醫療啦、商業配套啦。坦洲咧又有完善嘅社區商業啦，三鄉有溫泉啦，
都係非常之好嘅。咁睇呢個大嘅環境非常之友好噶吓。但係咧住落去之後咧，你會發現咧，即係話所有嘅生活配套啊，個同市區嚟講咧係天差共地噶。即係例如話優質嘅學校即係比較少啦，三甲醫院係基本上係冇嘅。咁咧都係嗰啲鎮區嘅小診所。咁如果你去做個大嘅體檢嘅話咧，一係就要過珠海，一係咧就翻嚟市區。買樓前咧一定要去實地考察，即係唔好話聽到啲中介咧拉住你之後咧，即係話俾人哋好似即係話牽住個鼻走咁樣吓，一定要去實地考察下，即係步行下，唔好話即時嚟睇就即時去買。咁步行10分鐘之內有冇菜市場啊？社區嘅診所喺邊個位置啊？晚上咧即係話會唔會亮燈嘅個機率非常之低啊？然之後嘅話咧唔好去相信嗰啲咩規劃圖話以後即係畫餅俾你聽。依家嘅人真係話唔聽噶啦，大家經過咁多年，前邊有咁多老友咧幫你哋踩咗坑嘅，即係我哋應該咧即係話為自己去負翻個責任嘅。買樓前一定要去到實地去睇睇咁然之後嘅話咧就係一個產權問題啦。坦洲三鄉咧神灣咧呢個俗稱就係三坦神深不管地段。咁大環境嘅話就比較鄉鎮化，你隨便喺街度轉一圈你就發現小攤小檔即係交通咧非常之亂嘅。最大嘅一個現象就係咧，你喺馬路上邊見到嗰啲綠化帶咧，就係唔種花嘅，亦都唔種樹嘅，就係啲雜草叢生，即係嗰啲雜草咧可能比我啲人仲要高你如果下次去睇樓嘅時候咧，你就去觀察下呢啲現象。上次咧咪有個網紅嚟到坦洲嗰邊咧，佢話哇，我真係好開心佢話我響坦洲呢邊咧，如果係想拍嗰啲視頻嘅話咧，估計半年時間，每日唔同嘅話題都可以拍半年。所以咧，如果下次有人拉你去嗰邊睇樓嘅話咧，你一定要周圍望下啦。坦洲咧三鄉咧，亦都係目前成個中山新房庫存量最大嘅一個區域，有好多小產權房呢個係好重點噶，係備唔到案，網簽唔到噶，甚至咧有啲係唔可以按揭，一定要一次性付款嘅，一定要買我哋70年嘅產權嘅商品樓。咁唔好貪平咧，真係去中伏咯。覺得咧呢個100幾廿萬真係濕碎咧冇所謂啦咁樣如果係你咁樣諗嘅話，我亦都冇咩好講噶啦。咁無論我哋買邊度都好啦，都要遵守以上嘅呢啲板塊咧，我哋要清楚佢哋嘅屬性我哋先唔至於咧即係話買完之後先會嚟後悔咁跟住落嚟嘅話咧，就講幾個咧通用嘅避坑技巧咁呢啲咧係我哋所有香港朋友咧買樓都要注意嘅，因為你哋長期喺香港嗰邊生活嘅話咧，你係唔熟悉中山本地呢邊交易流程嘅呢個房產交易流程嘅一個細節嘅。提前嘅話咧，即係話我應該要自己可以去查得到嘅呢啲網站或者係點樣嘅話咧，我哋都要去了解嘅。首先嘅話咧，我哋要係查冊啦，要搞清楚呢個產權同埋抵押情況。例如話我哋買新樓盤嘅時候咧，就可以去翻我哋中山嘅官網嗰個叫做自然資源局嗰個官網，或者喺中山嘅嗰個公眾號上邊咧，查翻我哋中山不動產登記嗰度嘅查清楚個樓盤咧有冇抵押、查封或者係嗰個產權人係邊個有冇爛尾嘅風險呢啲係最基本嘅一步真係唔可以懶噶，唔好真係齋聽人哋講。要相信你自己睇到、了解到嘅真實嘅現象，眼見為實即係唔好俾人哋畫公仔啦。之前坦洲咧，唔知你有冇聽過嗰個樓盤咯？即係之前咧，即係買嗰陣時咧，個銷售售樓部嗰邊咧就話樓下就有嗰個巴士可以翻去香港噶啦。結果收到樓之後3年之後到依家個雜草都高過人到依家咧都係未有落實到噶。結果搞到收到樓之後咧，住翻1-2次之後咧，真係太過頻撲根本都唔想再上嚟住啦。即係呢啲情況嘅話咧，發生咗之後咧，投訴都冇用噶。所以咁多位朋友咧，中山買樓咧就冇咁難嘅，至緊要咧要揀啱區位，先會避開中伏記住咧，自住就睇配套，投資嘅話就睇產業，唔信規劃，信現實，眼見為實總之咧，唔貪平就唔會踩大坑啦。咁 Helen 呢邊嘅話，最後咧就整理咗一份咧就港人喺中山購房嘅專屬福利咁首先嘅話咧，有中山嘅版費嘅各大真實嘅成交單價表啦。第二嘅話咧，就係我哋港人購房咧所需嘅材料清單。第三嘅話咧，就係我哋中山嘅三甲醫院，即係話分布喺邊個區位優質嘅學校嘅分布地圖都有賣。仲有咧中山樓盤嘅黑名單。咁如果係想要嘅朋友咧，評論區呢邊留言中山置業，或者係 WhatsApp 我
Helen 咧一一發俾大家。最後嘅話，我喺中山咧生活咗成20幾年噶啦，做房產都有14年吓。咁服務過嘅本地居民啦，或者係港人置業嘅話咧，亦都係超過2000戶啊。由揀盤咧、查冊啊、網簽數據啊，全程都係1對1服務嘅。亦都係同時幫大家避開所有嘅買樓大坑啊。最後嘅話咧，就係希望大家咧可以點個 like 俾 Helen。下期 Helen 咧會同大家咧分享最多港人居住、租價最高嘅區位，西區嘅華潤人行。記得同 Helen 點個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我哋下期見，拜拜。